但係咧，原來喺我哋個僱員補償條例入邊咧，從來都沒有公證行呢個角色嘅，亦都即係話咧，當真係有公證行佢話要同你做口供，佢話要你簽醫療記錄授權書，佢話要陪你見醫生嘅時候咧，我哋係可以拒絕佢嘅，因為我哋拒絕公證行呢一紮要求，我哋係冇犯法㗎嚇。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啦，就係、當公證行同我哋做呢一紮嘢嘅時候，我哋要知道到最後咧，佢就會走到去呢一步做呢紮嘢，就係、要為咗同我哋傾和解去做準備嘅啫。點解咧？因為咧就對保險公司嚟講，佢要開筆數走嚟同你傾和解，筆數唔係求其噏出嚟㗎嘛，即係要有理據㗎嘛。就算計條數出嚟同你傾和解，所以咧人哋做呢紮嘢交翻俾保險公司，保險公司再要求呢個叫做理賠師嚇，要求佢同我哋用個乜嘢數字嚟傾和解，呢個就係人哋嗰套背後嗰套邏輯啦。但係咧，如果你話我真係唔同佢做口供，我亦都唔同佢唔俾佢陪診，唔簽佢啲醫療記錄授權書。但係如果人哋都仲係想同你傾和解嘅話咧，人哋可以點咧？就係強制你去接受呢個叫指定醫生檢查，強制嘅。當呢個強制醫生檢查嘅要求發咗出嚟之後咧，我諗好多工友都收過㗎啦，就係、無啦啦有一日可能喺個手機信息，跟住咧可能有封信寄去你屋企，又或者咧你屋公司人事部就俾份文件你就話啦。而家咧就乜嘢保險公司就引用僱員補償條例第16條，就要求你咧喺邊年邊月邊日去中環邊間診所嗰度接受呢個指定醫生檢查。如果你唔去接受呢個檢查嘅話咧，你就會喪失去咗呢個僱員補償嘅補償權利㗎啦。有收過呢啲信嘅舉下手啊！話都唔少，都唔少。好啦，就算點咧？就算你唔簽呢扎嘢，你唔簽呢扎嘢，跟住咧，人哋就會直接拱你去做呢個醫生檢查。而呢個醫生檢查咧就好惡嘅，好惡嘅，惡到點咧？好經常咧就會有個咁嘅情況出現啦。就係咧，當我哋見咗呢一個保險公司安排嘅醫生檢查之後，好多時候咧，呢一個保險公司安排嘅醫生咧係會保險公司醫生嘅意見係會同我哋接受緊公立醫院醫療服務嘅醫生意見咧係會有好大嘅落差嘅。經常就點樣咧？明明工友一路喺公立醫院排緊期，醫生開緊假紙一路有物理治療師有職業治療師跟緊，甚至乎點咧？做完第一個手術，等緊去做第二個手術，一路有病假紙開緊都好。保險公司嗰個醫生咧，佢可以話我哋已經到達最理想康復程度。換句説話嚟講係乜嘢咧？已經到達最理想康復程度，你咧就唔再需要治療落去，你嘅治療已經結束㗎啦。好啦，我哋喺公立醫院，醫生繼續開病假紙俾我哋都好，保險公司個醫生就會話啦：你已經能夠返公司復職㗎啦。公立醫院開嗰啲病假其實唔使放㗎，你返去開工啦。接受咗呢個醫生檢查，佢有可能就會得出呢個結論㗎啦。而對保險公司嚟講，對公證行嚟講就會點咧？你喺公立醫院嗰度啲醫生俾乜嘢意見我唔使理你㗎。而家點咧？而家只要我嗰個醫生，我哋保險公司安排你見呢個醫生，得出一個咁具體嘅醫療意見，就係話你已經去到最理想康復狀態啦，你咧就唔使再醫落去㗎啦，你有能力返工啦。保險公司、公證行就會依賴呢一個嘅醫生意見，之後點咧？唔再向我哋發放呢個嘅病假人工，工傷病假人工唔發放啦。點解？因為之前你接受咗我哋個醫生檢查，而我哋個醫生檢查話你已經好返啦，就算你喺其他地方攞緊病假紙都好啦，我係唔會出糧俾你嘅。當佢引用咗依個醫生意見，唔再出糧俾我哋之後，大概幾耐咧？隔兩個零月到啦，跟住咧，
公證行就會有另一個同事啦。原本咧頭嗰兩 part 嚇，即係同我哋做口供啊，話陪我哋見醫生啊，夾我即係俾啲物理治療嗰啲，我哋做嗰個明明係護士嚟㗎嘛，明明係嗰啲職業治療師、物理治療師嚟㗎嘛。咦，而家有另外一個人喎，佢就話啦，我咧就都係代表保險公司嚟接觸你嘅，但係咧我個名叫乜嘢咧？我個職位咧就係叫做理賠師，好巴閉㗎，有個師字㗎嚇。好啦，我係理賠師，我咧就過嚟點咧？而家保險公司有個解決問題嘅方案提供俾你，就係點咧？向你提出一筆過嘅和解嚇。我哋都知道咧，之前你接受咗呢扎嘢，而家你冇糧出，我都知你好困難嘅。咁咧就而家保險公司有個 offer 俾你。你接受嘅話，你收咗呢筆錢，呢單嘢就解決㗎啦。跟住你就可以咧收完呢筆錢，你過翻你自己嘅人生啦，就唔使喺度再糾纏落去㗎啦。好啦，但係咧對我哋工友嚟講係點咧？對我哋工友嚟講咧就呢個惡搞啊，因為咧打唔打官司咧係一件人生大事嚟。即係好似柴狗咁講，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啦？而咧打一場官司，往往咧就用唔到10年，都起碼用你4-5年。咁咧就值唔值得去打呢場官司咧？其實咧可以咁講，工友係逼出嚟嘅，即係無論係接受和解，我哋又係俾人逼出嚟嘅。我哋走咗去打官司，亦都係俾人逼出嚟嘅。